代論壇聲音專欄，隨你意外。有眼不識九九。新年嘅時候喺內地旅行，突然間收到屋企嘅電話，話東東病危，獸醫認為情況好危殆，建議佢打針，俾佢安樂走，因為好可能都捱唔過嗰一晚夜。但係我丈夫諗到我會希望見到東東最後一面，於是同獸醫咁講：聽日再算啦，聽日先打啦。當夜我深夜趕返屋企，推開道門，睇見大家圍住東東，而東東四肢癱瘓咁躺喺地氈上面，佢緊閉嘅眼睛勉強睜開睇我，好似等我返嚟咁樣。佢啲四腳嘅朋友都走嚟，但係表現惶惶不安，唔敢走近，仿佛迴避緊好朋友病危嘅事實。我摸住東東嘅頭，安慰佢，為佢祈禱。天父既然看顧小麻雀，佢都必然會看顧狗狗。東東係度過嘅最後一晚夜，兒子就坐喺東東嘅身邊。但第日朝頭早，東東勉強要爬起身嚟，但係忍唔住失禁咁樣整污咗個地面。我同丈夫 Freeman 商量就話：呢個時候我哋仲點解要帶東東去醫務所呢？路程咁遠，只會損耗佢嘅精力，而真正嘅安樂或者係留喺屋企，等我哋用愛心去照顧佢最後一程。跟住呢，就好多街坊陸續咁嚟探望東東。我哋驚訝佢有咁多好朋友，而其中一位朋友呢，仲熱心咁樣幫忙，幫我哋揾到東東佢最初嘅主人。10年冇見過個主人，東東居然認得，仲振發起精神呢，搖住佢咁蹦蹦跳跳，好似變翻昔日嗰隻小狗一樣。大家喺旁邊睇呆咗啦。哇！人如果係別離多年，唔一定能夠相認。一隻狗，就算只係一種嗅覺嘅回憶，但佢都將你深深咁記住，係一輩子嘅事。東東奇蹟咁樣好返。如果我哋計算90，佢應該已經有100歲。佢喺死亡嘅邊緣又走返嚟，好似經歷咗重生一樣，比以前仲有活力。奇妙嘅事情又發生喺我哋身上。有一個晚上，我哋跟兒子重溫事件，聽佢描繪內心所起嘅變化。佢原以為放低工作守護東東係一種奢侈嘅付出，卻唔諗到會帶嚟寶貴嘅體驗，使到佢諗到人會為各樣嘅事情忙，往往錯過最重要嘅關係，最重要嘅人生反省。佢徹夜不眠喺靜夜嘅裏邊，使到佢去反省生與死嘅課題。從照顧東東嘅過程之中，佢亦都體會到受造原來係奇妙可畏，生命原來係一個種奇蹟，超越咗人嘅掌控。呢啲觸動內心嘅經歷，使我嘅兒子佢想進一步認識創造主，
欣然願意研讀聖經。當孩子長大嘅時候，佢哋唔一定係順從父母嘅信仰，與其長期咁樣囉嗦彼此厭煩，我哋選擇咗放手，用恆切祈禱嚟代替，嚟將佢交付俾上帝。呢種嘅過程都唔係容易嘅，其實係一種磨練我哋父母嘅信心同忍耐。等到上帝終於出手啦，冇料到竟然係透過一隻狗，我哋真係有眼不識狗狗，原來佢都可以係上帝嘅使者。多謝你收聽網播時代 Times on Air。